呢款係紅色飲水威士忌，長度係36cm，闊31.5cm，高38cm。水樽以螺絲嘅方式連接飲水威士忌，當寵物飲水或者進食後，飲水威士忌就會自動補充水源同埋飼料。而上蓋為揭蓋式嘅設計，方便補充乾飼料。威士忌最多可以存放大約1.5公斤嘅乾糧。儲糧器下面附有一個開關，控制寵物嘅食量。另外，飲水同埋飼料分槽嘅設計可以減低水染飼料造成嘅污染，係一款方便實用嘅飲水威士忌。